今日咧，陳隊長咧就帶大家睇翻我哋嘅中山市區博愛路呢度嘅一個新盤啦。咁佢嘅話咧就係我哋嘅遠洋新天地啊。呢個豪宅嘅話咧，由2萬蚊一平方嘅話咧，降到而家單價11000幾啊，就可以入手噶啦。首付嘅話咧5萬蚊噶咋，就可以上車噶啦。咁我哋身後呢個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屋苑啦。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銷售中心位置嚟嘅。同埋話咧，全部都係現樓帶埋精裝修嘅。咁我哋嘅話咧，精裝修交付嘅話咧，亦都係十分高嘅，3500蚊嘅一個交付標準啊！我哋一陣嘅話咧，再去睇下嘅。咁呢個位置嘅話咧，見住呢棟樓未？佢嘅話咧就係中山嘅候機樓嚟噶啦。咁佢嘅話咧，又去到我哋嘅珠海機場啦，同埋我哋嘅深圳寶安機場、廣州白雲機場呢邊嘅。咁自己屋苑樓下呢度嘅話咧，就有直通巴嘅話咧，可以坐翻我哋嘅荃灣同埋太子呢邊嘅，亦有車嘅話咧，可以坐翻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口岸呢邊嘅。咁佢嘅話咧，一日咧就有2班車嘅，早上1班車啦，晚上嘅話咧就有1班車嘅。呢邊嘅話咧就一日2班車噶吓。咁我哋樓下嘅話咧，亦都有我哋呢個星業街咧，已經係開咗噶啦，即係樓下都有嘢買嘅。咁我哋呢邊嘅話咧就係博愛路嚟噶吓，交通嘅話咧係十分方便嘅。講緊咧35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寶安機場呢邊嘅，50分鐘時間嘅話咧就可以翻到我哋嘅深圳灣口岸呢邊嘅。咁嗰一邊前面嗰個公交站嗰度嘅話咧，就有呢個洋巴士咧係坐翻我哋嘅深圳各個區域嘅。5分鐘時間嘅話咧揸車咧，即係去到我哋嘅博覽中心呢度嘅話咧，就有我哋嘅深中跨市巴士咧，就有車咧可以坐翻我哋嘅寶安啦，同埋我哋嘅福田呢邊嘅，交通十分方便噶啦。同埋嘅話咧，揸車8分鐘車程嘅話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 Coco City 啦、富逸城啦，同埋我哋嘅利和廣場呢3大商圈嘅，亦都係交通咧，即係亦都係十分方便。配套嘅話咧，亦都係十分完善嘅。同埋咧，我哋呢個小區嘅花園咧，亦都係一個重點嚟嘅。佢嘅話咧係攞咗我哋嘅廣東嘅雙金獎啦，一個工程獎啦，一個專天佑獎嘅。咁我哋嘅話咧，事不宜遲，一齊去睇翻佢呢個花園係究竟做成點樣嘅。咁而家嘅話咧，就落到我哋嘅花園入邊噶啦，可以感受下呢個舒適度嘅話咧，係非常之好啊！呢啲嘅話咧，就係豪宅先可以整到出來嘅。可以望翻呢個水台，哇！呢個水池，我哋廣東人話啫，水為財啊，非常之靚仔。咁同埋嘅話咧，我哋呢個花園咧都有20種嘅名貴木好似呢一棵嘅話咧，羅漢松呢啲嘅，同埋嘅話咧可以睇翻。成個呢個花園嘅綠化率咧，亦都係非常之高嘅，達到43%嘅。同埋嘅話咧，我哋小區入邊嘅設施咧，亦都係非常之多嘅，泳池啦、跑道啦，同埋呢個健身器材啦，全部都係有埋噶啦，各種各樣嘅嘢都有嘅。咁我哋而家嘅話咧，事不宜遲，去睇翻我哋嘅實體樓先。咁而家嘅話咧，就上到我哋20棟嘅實體樓嘅位置噶啦。咁佢咧就係2梯4伙嘅。咁佢嘅話咧就有2個嘅話咧就係125平方嘅。咁咧呢個嘅話咧就4房嘅單位啦。咁我哋而家嘅話咧就可以睇翻我哋前面呢個細單位嘅。咁呢邊嘅話咧就係111平方嘅。咁呢度嘅話咧係買到斷貨噶啦。咁我哋而家嘅話咧就睇翻呢個87平方嘅3房1圍嘅單位啦，入邊嘅話咧都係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呢個實木門啦、智能密碼鎖咧都係交樓標準，餐客廳一體嘅，咁佢嘅開間嘅話咧係去到3.4米嘅，非常之闊落。咁呢度嘅話咧就係呢個餐廳位置啊，包括呢個地板嘅話咧都係交付標準嚟噶吓。咁而家嘅話咧再睇翻我哋嘅廚房入邊先 ，L 字形一個設計嘅，咁入邊建置嘅嘢咧都係有埋俾你嘅吓。可以睇翻都有埋一個明窗，而留住一個冰箱位置俾你，非常之靚仔咁呢邊嘅話咧就係客廳位置啦，可以睇翻呢啲天花嘅話咧，同埋我哋呢個中央空調咧，全屋嘅中央空調咧都係有贈送翻俾你嘅，再出翻我哋嘅露台呢度，贈送你1半面積呢個露台，咁可以望翻呢個成個花園咧，亦都係非常之靚仔噶啦，非常之舒服嘅，咁再可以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先。落到來可以望翻嘅咧，就我哋呢個公共洗手間啦，做咗一個3電式嘅，咁入邊嘅嘢咧，全部嘢都係有埋嘅吓。咁呢邊嘅話咧，就有一間客房啦，即係都比較大嘅，飄窗位嘅話咧，都係贈送翻俾你。
同埋呢個風管機空調啊，都係有埋嘅。咁我哋呢度嘅裝修標準嘅話咧，係去到3500蚊一平方啊，非常之高嘅。而家再睇翻呢度嘅話咧，就係一間陽光房，到時候咧整翻兒童房就 OK 嘅啦。咁呢一邊嘅話咧就計入面積嘅，呢邊嘅話咧就盡送俾你嘅，接近3個方嘅。呢度都有風管機空調嘅，整好俾你嘅。咁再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呢邊，咁呢個櫃咧都係有嘅嚇。空調全部都係有嘅，可以睇翻，亦都係比較闊落噶啦。同埋嘅話咧，盡送呢個面積咧都有2.5平方嘅。咁呢個採光面嘅話咧 ，L 字形一個採光面嘅話咧，亦都係比較靚仔嘅，可以都係望翻我哋內檐呢邊嘅。咁呢層單位嘅話咧，就87平方，做翻3房1衛嘅。講緊 total 總價落嚟嘅話咧，108萬就可以攞低噶啦。首付嘅話咧，講緊5萬蚊啫。月供嘅話咧，就4000鬆一啲就可以落低噶啦。咁而家嘅話咧，就睇翻我哋呢個大單位125平方嘅，咁呢兩個嘅話咧都係125平方嘅單邊位啦，即係呢個位置嘅話咧就直接行翻你哋屋企嘅，即係到時候呢邊嘅話咧你可以擺翻呢個下櫃啊，或者擺單車咧，完全係冇影響啦，因為呢條過道嘅話咧都係你自己利用翻都 OK 噶啦。咁可以睇翻呢兩個子母門嘅話咧，即係呢個子母門嘅話咧都係整成咁樣俾你嘅，交付標準就係咁樣嘅。智能密碼鎖啦，都有埋嘅。咁呢度嘅話咧，亦整咗一個下櫃俾你嘅，非常之靚仔，唔使你自己做，3500蚊嘅一個交付標準，係超級高嘅。全屋嘅中央空調咧，都係有埋噶啦，可以望翻。咁呢度嘅話咧，客廳嘅話咧就接近4米嘅一個開間嘅嚇，哇，真係非常之大噶啦，可以再出嚟。咁我哋呢度嘅話咧，就一個景觀露台咯。如果你喺呢邊嘅話咧，就可以望住我哋嘅山景呢邊咯，都比較靚嘅。亦都可以望住我哋嘅花園呢度噶，呢個花園啱先都有同你講到噶啦，桑金井啊，咁再睇翻呢邊嘅話咧就客廳位置啦，可以望翻嘅，即係你擺個圓台都冇問題噶，同埋嘅話咧呢度咧就係廚房，呢個廚房咧都係 L 字形嘅，就會比較大啲噶啦，呢啲嘢咧全部都係有埋嘅，都係品牌嘅，呢度仲有一個明窗咧，而留住雙開冰箱門嘅位置俾你嘅，咁仲有一個生活露台嘅，呢邊嘅話咧就冇乜景嘅，咁佢嘅話咧你到時候咧就擺呢個洗衣機啦、晾衣服啦，就喺呢邊噶啦，咁再可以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呢邊先，咁入邊嘅話咧就整咗4間房嘅，嗱再睇下呢個嘅話咧就公共洗手間啦，入邊嘅3件套比都係有埋嘅，入邊都係比較大嘅，咁再過嚟可以睇翻呢間客房。飄窗位贈送翻俾你，哇！擺前米5大床，完全冇問題啦，係嘛？咁就可以睇翻呢邊仲有一間房，呢間房咧就稍微都係同啱先嗰個都係差唔多一樣咁大嘅，飄窗都係贈送翻俾你嘅，所有房間客廳嘅空調咧都係有埋嘅嚇。咁呢個嘅話咧，呢條線界開住嘅話，呢邊嘅話咧就計入呢個房產證面積入邊嘅，咁呢邊嘅話咧就唔計嘅，接近送嘅話咧2.7個方俾你嘅，贈送俾你嘅。咁最後呢間嘅話咧就係我哋主人套房啦，可以入翻嚟。入邊嘅話咧亦都係比較大啲嘅，擺住1.8米大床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位。包括嘅話呢個飄窗嘅話咧都係卜埋嘅，卜埋嘅情況下嘅話咧，如果計翻盡送面積嘅話咧，就足足差唔多有3個方俾你噶啦。同埋嘅話咧呢度呢個衣櫃全部都整好俾你嘅，可以睇翻。你又咁樣見唔到我喎，一間門喎，係咪先？咁兩邊嘅話咧就可以放埋你嘅衣服噶啦。咁呢度嘅話咧就套廁位置啦，亦都係足夠噶啦，好大嘅，同埋呢個智能馬桶都係整好俾你噶，非常之靚仔噶，呢啲洗手台全部都有埋嘅。咁呢層單位嘅話咧，125平方嘅，咁佢嘅話咧係做翻4房南北通透雙露台嘅單位嚟嘅。咁呢層單位落嚟嘅話咧就140幾個咧就可以攞低噶啦，首付嘅話咧亦都係5萬蚊啊。咁佢月供嘅話咧都係6000蚊到咁樣就可以攞低呢層單位噶啦，現樓嚟嘅，即買就即收樓嘅。咁我哋而家嘅話咧去睇翻我哋嘅21棟比較大少少嘅單位。咁而家嘅話咧就到咗我哋嘅21棟呢度嘅位置噶啦。咁呢度嘅話咧就係2樓嘅。咁佢嘅話咧就係2梯3伙嘅單位呢啲嘅話咧就係豪宅嚟噶啦呢個。咁呢個嘅話咧就係125平方嘅嚇。咁而家嘅話咧就睇翻我哋呢兩個大嘅面積嘅。咁呢邊嘅話咧就係182方嘅，咁呢邊嘅話咧就係137方嘅。咁我哋而家嘅話咧就睇翻呢個137平方呢個呢條過道嘅話咧，到時候咧就自己利用翻都 OK 嘅，就可以擺下櫃或者擺呢個單車都冇問題嘅。
咁可以睇翻呢度嘅話咧，都係一個子母門嚟嘅，都係交樓標準實木門啦，都非常之硬淨嘅，同埋呢個智能密碼鎖都係交樓標準。咁落到嚟呢個位置嘅話咧，就有一個下櫃嘅都係整好俾你嘅，咁再落到嚟可以望翻，咁我哋呢個嘅話咧就係一個橫廳設計嘅啦，都係非常之靚仔，足足嘅話咧都有成9米咁長嘅非常之靚嘅。呢度嘅話咧就係餐廳位置啦，咁再可以睇翻，咁入邊就係廚房啦。咁而家嘅話咧就可以望翻呢啲3件套咧，全部都係齊全嘅，亦都有明窗啦，同埋呢度嘅話咧都預留住一個冰箱位置俾你嘅，咁再可以睇翻，咁呢度嘅話咧就有間私房啦，作為一個工作室都 OK 嘅，咁呢邊嘅話咧有條架位置嘅話咧，呢邊嘅話咧都係贈送面積俾你嘅，望翻我哋嘅內檐呢度嘅，咁呢層單位嘅話咧137平方嘅話咧係做咗4房嘅單位。3個洗手間嘅，2個套廁嘅可以睇翻，哇呢個客廳亦都係比較大嘅啦。咁同埋嘅話咧，呢個露台都有贈送你一半面積嘅。咁佢嘅話咧長度嘅話咧足足有8米咁長嘅，咁嘅話咧就有12個方咁大嘅啦可以望翻。咁成邊嗰啲風管機空調嘅話咧，全部都係有整埋俾你嘅，全屋嘅可以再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呢邊先咁過到嚟呢邊嘅話咧就有一個套間嚟噶啦都比較靚嘅再可以睇翻呢邊嘅話咧，或者作為一間客房都 OK 冇問題嘅，有朋友過嚟喺呢間房瞓就 OK 嘅啦。同埋呢度嘅話咧，仲有一個公共洗手間嘅，可以睇翻入邊3件套齊全咁呢度嘅話咧就整咗一間兒童房啦，公主房嘅都比較靚噶啦。同埋呢個飄窗位都係全贈送俾你嘅都係望住我哋嘅小區入邊嘅。非常之舒服嘅，咁最後呢間嘅話咧就主人套房嚟噶啦，可以望翻。咁而家嘅話咧就擺住1.8米大床嘅，整咗3邊落床位嘅，你擺住2米都完全冇問題。咁飄窗呢個位置嘅話咧，佢就幫你卜埋噶啦，就盡送面積俾你噶咁而家嘅話咧再睇翻呢邊，咁呢邊嘅話咧就整咗一個衣帽間嘅衣帽間都係整好俾你嘅，非常之靚仔。咁入邊嘅話咧就係呢個套廁嚟嘅，入邊智能呢個馬桶嘅話咧都係送埋整好俾你嘅咁呢層單位嘅話咧就係137平方嘅4房橫廳呢個單位，咁佢嘅 total 總價落嚟嘅話咧去到178個左右到咁樣，咁佢單價嘅話咧都係為個接近53,000蚊到咁樣咯，亦都係可以做呢個低首付嘅，5萬蚊首付咧就可以上車噶啦，月供嘅話咧就去到7000零蚊嘅，即係7000多啲啦咁呢邊嘅話咧又一條過道過嚟嘅話咧就182平方嘅呢個單位係最大比較大嘅單位嚟嘅，咁佢嘅話咧係做翻5房嘅2圍嘅2廳3圍一個單位，182平方嘅，咁而家嘅話咧再可以睇翻呢個亦都係一個子母門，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咁佢呢個嘅話咧就係一個交標嚟嘅咁我而家可以睇翻呢啲下櫃都係整好俾你嘅，同埋嘅話咧呢個嘅話咧就係一個多功能房咯可以望翻飄窗位都係幫你卜埋嘅，咁而家你睇到呢個嘅話咧就係交付標準嚟嘅。咁入到嚟呢個客廳位置嘅話咧佢開間嘅話咧去到4.8米嘅呢度嘅話咧就真係比較闊落噶啦，包括全屋嘅呢個空調全部都係有埋嘅而家嘅話咧出翻我哋呢個露台，咁佢呢個露台嘅話咧就大概咧就係7.6米到咁長嘅非常之靚，望住呢個成個小區啦，可以望翻，哇真係比較舒服啦呢個副業咧就比較大啲噶啦，咁佢嘅話咧5房嘅，咁呢度嘅話咧就係餐廳位置嚟嘅呢度嘅話咧就我哋嘅廚房啦，呢個廚房咧就足夠大啦，哇可以望翻，容納4-5個人煮飯都冇問題呢啲嘢全部交付標準，預留住冰箱位置嘅再可以睇翻呢度嘅話咧就一個生活露台啦，咁大嘅生活露台嘅話咧都係望住我哋嘅小區園林呢邊啦，都係比較靚嘅到時候呢邊嘅話咧就擺洗衣機呢啲嘅晾衣服呢啲，咁而家嘅話咧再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先，呢入邊嘅話咧就一個公共洗手間啦可以望翻。都係齊全嘅入邊呢度，咁呢邊嘅話咧就有一間客房啦，可以睇翻連住我哋嘅露台嘅，非常之大全部都係有中央空調嘅呢個嘅話咧就係套廁嚟嘅套房帶埋套廁嘅，可以睇翻咁落到嚟呢邊嘅話咧就贈送面積都比較大嘅呢度開咗啦，呢邊嘅話咧以陽台呢邊部件咧就贈送呢一邊嘅面積俾你，足足都有5個方咁多嘅咁而家嘅話咧再睇翻都比較靚嘅，呢間嘅話咧合適長輩住都 OK 嘅咁呢邊嘅話咧就有間房兒童房啦，飄窗位贈送翻俾你，亦都係望花園嘅，咁呢邊嘅話咧都整咗一個櫃嘅，可以望翻，哇擺埋啲衣服就 OK 噶啦咁而家嘅話咧再睇翻最後呢個主人套房啦
呢度嘅話咧都有一個櫃嘅即係你衣服擺喺呢度都 OK 嘅同埋嘅話咧再落可以望翻呢度咧足足都即係呢個位嘅話咧都有25個方咁大嘅啦，呢個飄窗位都駁埋都贈送翻俾你嘅呢個 L 字形一個採光面非常之採光嘅，可以睇翻。咁佢都整咗一個衣帽間嘅全部都係整好俾你噶啦。呢啲嘢篤聲真係用料真係靚梳妝台係咪先？咁呢度嘅話咧就係佢個套廁啦咁佢呢個嘅話咧180方呢度嘅話咧就稍微細翻少少啲，但係嘅話咧都夠用噶啦啱晒噶啦。咁呢層單位咧就182平方嘅5房3衛嘅單位啦。咁如果佢單價嘅話咧就接近係去到17,000蚊一方嘅。咁同埋嘅話咧總價落來嘅話咧都係305萬到左右到咁樣啦。如果你話首付嘅話咧大概都係46萬到，月供嘅話咧就11,000蚊到咁樣咧就可以攞低呢層單位嘅啦。即係我哋啱先嘅話咧都有睇咗，包括呢個嘅話咧就睇咗4個單位嘅。啱先咧就睇咗一個87平方嘅啦，佢呢個嘅話咧單價咧就喺11,000幾一平方，帶埋精裝修現樓嚟嘅。總價嘅話咧108萬，首付5萬蚊，月供4000鬆一啲就可以攞低嘅啦。同埋仲有一個嘅話咧125平方呢隻咧，咁佢嘅話咧南北通透4房嘅單位嚟嘅，咁佢嘅話咧總價嘅話咧140多一啲啲，咁首付亦都係5萬蚊，月供嘅話咧就係接近6000蚊到，咁樣就可以攞低噶啦。同埋啱先睇翻嗰個137平方呢隻咧178萬嘅就可以攞低噶啦。130平方嗰個5房嘅首付嘅話咧5萬蚊，月供7300蚊。咁呢套嘅話咧就係最大噶啦182平方嘅。如果你近排有關注中山市區嘅，可以不妨嚟實地睇下呢個小區，真係非常之靚，同埋亦都係現樓，交付標準嘅話咧都去到3500蚊一平方嘅。如果有興趣嘅，可以 call 陳隊長實地睇樓嘅。